Hello，歡迎嚟到暖意廚房。今日嘅推介係焦糖布丁，容易整，好食，濃濃蛋味。Let us begin。Hello，歡迎嚟到暖意廚房，我係大叔。嗱，今日我要整嘅咧就係焦糖布丁，咁係日本一隻古早味嘅布丁啦，因為而家發展到好多唔同口味，但係最開始嘅時候，我諗好似即係同我差唔多年紀嘅啦。咁我哋細個嗰陣時就會食過，你去日本超市有啦，咩大丸啊嗰啲咁樣，你諗下嗰啲年代係幾耐之前？咁但係而家唔係冇，但係越出越細，有陣時啲好細個或者甚至有唔同口味。即係個人嚟講，我都係最中意都係原本嗰隻即係古早味，即係最一開始嘅時候嗰一隻。咁下面有啲焦糖，咁你話難唔難整？唔難整，佢係要焗嘅時間係耐，但係你話整嘅時間唔係好耐。你唔係話要花好耐時間去整，咁你係即係整完之後就等佢焗，焗完之後就要雪。咁就係咁嘅啫。咁你話焗同雪嗰度係真係要幾個鐘㗎？焗一個鐘，咁雪幾個鐘。咁但係你話整唔落，咁所以咧呢個甜品咧，你係可以整完雪喺度，咁譬如聽日食就得，跟住後日食就得，咁隔一兩日食都得。即係你話隔一兩日食冇乜問題嘅。咁你話小朋友咁中意，因為佢有好香嘅蛋味。咁又係有牛奶，咁好多小朋友都會中意食，尤其是佢有少少焦糖甜甜地但係焦糖咧要做到點樣咧係可以甜甜地又有個香而唔係苦，因為如果焦糖咧一過火咧就會苦。咁同埋有咩小步驟要注意咧？嗱，咁當然我今次整咧，咁梗係要預埋你哋同你哋分享噶啦。嗱，喺我整之前咧，麻煩咗你5秒鐘時間。如果你睇我頻道仲未訂閱嘅話咧，麻煩你俾個 like， 我訂閱我頻道，撳個鐘仔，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嗱，而家等我即刻示範俾你睇點樣整呢隻古早味嘅焦糖布丁。Let us begin。嗱，首先咧要整嘅咧就係個焦糖，咁咧要用不鏽鋼煲如果用嗰啲易潔鑊嗰啲咧係煮唔起嘅。所以咧就呢一個係稍為有少少特別嘅地方。咁之後其他嘢咧都可以用易潔鑊嗰啲咁首先咧你就要一開始整熱個煲，落嗰個糖落去。嗱，糖咧份量咧我寫咗喺個食譜度咧，就要一樣，因為如果唔係咧個水要有唔同噶。如果唔係你太多水咧就唔出。好難整到佢焦糖因為等嗰啲水分咧蒸發咗之後咧，佢個糖先會慢慢去變做焦糖。落少少水咧係幫助佢快啲會變焦糖。攪一攪佢就唔好由佢喺度，如果唔係會燶噶咁一路咧就攪下佢，咁佢一滾咧之後咧又攪下，咁咧你就要睇住個火嘅。因為佢同埋咧準備定咧少少熱水。嗱，佢一變黃咧之後咧就好快變色，所以咧你要好準備好。佢一變深色咧，你就要熄火。跟住咧你開頭整咧就要攞定個蓋，一陣加熱水。個糖好滾㗎，你唔好睇佢咁樣，佢其實係好高溫㗎，所以咧你要小心，因為唔好俾佢彈到。落完個熱水咧，點解咧？就係因為如果你唔加熱水咧，你嗰個焦糖咧佢一凍咗咧凝固咧係好難洗，亦都咧你倒落去個焦糖布丁入面咧，佢唔會黐喺個布丁度，佢係黐咗喺個兜度。加咗熱水咧，你溝起咗少少咧。咁咧，你擺落去咧，你一陣焗完之後咧，雪完咧攞出嚟咧，佢都會係有好靚嘅黐咗喺個布丁度，同埋有嗰個焦糖嗰個汁出嚟。同埋你洗嗰陣時咧，啲嘢好容易就甩。呢個咧就要記住，一定要加嗰少少熱水落去。跟住咧就開始整個布丁啦。布丁咧其實真係好容易。
首先咧就5隻蛋，跟住咧就3隻蛋黃。原因咧就係要佢嗰個蛋味濃啲，咁就唔需要咁多蛋白嚇。咁你話如果你中意食真係好濃嘅，你可以係4隻雞蛋4個蛋黃。咁但係咧我自己試過咧就真係濃咗啲，咁就會變咗個即係太過搶啊，咁又變咗唔似係焦糖布丁少少蒸蛋咁咪冇咁好食嘅。咁但係有啲人就中意咁口味嘅嘢就個個唔同啦。發咗啲蛋先跟住咧就嗰個攪拌嗰個咧就唔好拎走，一陣備用嘅跟住咧就要攞翻個煲出嚟。咁我咧就洗一洗嗰個焦糖之後咧，就用翻嗰個煲，因為焦糖已經落晒個兜，剩翻啲黐喺嗰啲，就用啲比較熱少少嘅水咧，一沖佢咧就甩噶啦，跟住就好快就洗乾淨用嗰個煲咧去煮就得，你用啲易潔鑊煲都得因為煮牛奶咧就唔好快嘅啫將嗰啲牛奶同埋嗰個忌廉咧就加咗落去咧，之後咧去煮。你就要喺佢未滾起之前就要熄火。原因咧個牛奶一滾咧就會衝出嚟就瀉㗎。第二咧就係你唔係要佢滾，你係要佢整溶啲糖，再加上咧熱一熱啲奶，叫殺菌。所以咧你見到有少少泡你就要熄火，跟住就要攤翻凍佢，大概攤佢2-3分鐘啦。跟住咧就可以去同啲蛋咧就攪埋一齊啦其實最主要係整糖啦。你話落糖粉得唔得？糖粉咧就出嚟個效果就冇咁好嘅。咁佢咧就同埋難攪啲，同埋喺煲奶嘅時候咧就煲定一煲熱水。咁咧就校定嗰個焗爐預熱啦因為應該成個過程咧喺預熱啱啱好嗰陣時咧，你就整好晒噶啦個奶咧，你擺落去之後咧，就由佢滾。開始見佢有啲泡泡咧喺側邊，同埋喺嗰個中間嗰度咧，開始有啲滾嘅泡泡咧。其實就熄火，你一路攪轉之，你攪到啲糖咧溶晒之後咧，你等佢有少少滾咧就得噶啦。記住唔好過因為佢要一滾起，佢就即刻湧出嚟就瀉出嚟噶啦。呢一個就比較緊要嘅。咁你自己咧就要呢度要睇一睇火，但係成個過程其實好簡單，因為就嚟就整完，跟住攞去焗，因為焗完咧就擺落雪櫃所以咧呢個甜品其實好容易整嘅，跟住擺落雪櫃咧，你可以2-3日都冇問題嘅。咁你要食嗰陣時就攞出嚟差唔多啦。你邊開始有啲泡泡湧出嚟咧，咁係時候要熄火攤凍佢啦。咁跟住咧，攤到咁上下，大概咧5分鐘啦，其實3-4分鐘都得。跟住你就攪，記住一路要攪個蛋。如果唔係咧，你熱嘅咧撞落去咧就變咗蛋花噶啦。但係呢一路攪咧就唔緊要嘅，佢就唔會噶啦。咁你將佢全部攪勻之後咧，就先加雲呢拿油。點解我唔之前加咧？雲呢拿油之前加咧，你煮完之後咧個味咧就會少咗嘅。咁但係咧古早味咧，其實嗰個雲呢拿同個蛋味咧就比較出噶。咁所以咧就係呢度搞完啦，臨尾先加咧。喂，未煮喎，你一陣會攞去焗噶嘛所以你就唔使擔心煮呢一個部分。跟住過一過篩啦，跟住有啲未攪勻嗰啲蛋白咧就唔要啦，因為你要佢滑咧就唔好要嗰啲跟住之後咧就可以倒翻落去個杯度個底嗰啲焦糖啦，喂，已經開始凝固喎，唔驚，因為一陣咧你仲要加熱水跟住去焗嘅，咁佢就會溶翻噶啦佢一定會有少少黐喺個兜度，但係大部分都會溶嘅，所以唔使擔心平均落完之後咧就加錫紙咧包住咗佢之後咧，就喺個頂度吉幾個窿仔主要咧就係等個面唔好接觸咁多嗰個熱力，咁佢咧就唔會巢皮，比較靚啲嘅。咁第二咧就，但係你又要俾翻少少熱力入去，個錫紙包太實又唔得，所以就吉幾個窿。之後咧就
要喺個入面加熱水嗱。個熱水咧就比較講究嘅，點解咧？就係你唔係話固定，但係咧就係你擺布丁嗰個兜嘅1/3左右就夠啦嗱。所以咧我就用咗個咁高嘅盤咧去裝佢嗱。原因就係咧，你高得滯嘅話咧，嗰個熱水咧擺咗個焗爐咧，佢最多都係去到大概100度左右，佢上唔到去嘅。你包得太高咧，佢嗰啲布丁咧，佢焗唔硬咧，你就變咗個糊仔嚟嘅。咁但係太少水咧，你又遮唔到個焦糖嗰啲，所以大概1/3咧就好 OK 啦。咁嗱，跟住個溫度咧就係320啦，160你就45到50分鐘。咁啊視乎咧你擺得佢幾近嗰個爐，同埋你係用邊一種焗爐啦。我就會望一望嘅，唔好多過1/3，一多過咧就比較麻煩。好多時咧就捉唔準，佢就會唔硬啊。嗱，焗完咧點先叫做得啦？嗱，你焗完大概你當佢45分鐘啦，你攞出嚟，你搖一搖，佢如果唔係啫喱狀咁樣咧，就真係未得，就再焗。但係大概50分鐘咧就應該冇問題啦，見係啫喱咁。跟住之後咧就擺落雪櫃雪，大概3個鐘，跟住就可以食噶啦。就係咁簡單。嗱，如果我整到，你哋都整到啦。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嘅話，記得俾個 like 我，訂我頻道，撳個鐘仔，咁我下次煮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啦。希望下次煮食嘅時候見到你啦。Thank you，拜拜。